呢度我哋見到有一個城市，香港係一個城市，我住喺一個城市。呢個城市裏邊有好多高樓大廈，我住喺一棟高樓大廈，我住喺城市裏邊嘅一棟高樓大廈，呢個呢都係高樓大廈。喺啲大廈上面有啲窗，呢啲係窗，啲窗令到我哋可以睇到出邊，呢啲都係窗。喺個天空度，有太陽，有一架飛機，同埋有一隻雀仔，呢隻雀仔同埋呢架飛機喺個天空上面飛緊，咁樣喺個天上面飛緊。好，喺第二張相，呢度有一個男仔，個男仔瞓咗喺張床度，呢張係張床。佢好似打喊路喎，打喊路。呢個鬧鐘喺度響，呢個男仔應該係俾呢個鬧鐘嘈醒咗。呢個男仔醒咗，瞓着醒咗，瞓着醒咗。呢個男仔啱啱醒咗，跟住佢喺度打喊路。呢度咯喎，佢仲係咪瞓喺張床啊？佢唔係瞓喺張床啦，佢企咗起身，着衫，着衫。第四幅相，佢喺度做咩呢？佢喺度食嘢。佢喺度食早餐。朝早食早餐，晏晝食午餐。咁夜晚呢？夜晚食咩餐啊？夜晚食晚餐。呢個男仔喺度食緊早餐，我哋睇下佢食緊咩先。佢食緊麵包，同埋一個蘋果。跟住呢，佢上面搽咗啲咩啊？佢塊麵包上面搽咗牛油。呢個動作係搽牛油。佢有咩飲呢？佢食麵包同埋蘋果，咁佢飲咩啊？佢飲牛奶，同埋飲橙汁。呢幅圖啦，佢做緊咩啊？佢刷牙，佢喺度刷牙。佢喺邊度刷牙呢？佢喺廁所刷牙。呢度
係個廁所。我哋睇下個廁所先。個廁所幅牆，呢幅係牆。幅牆係咩色嘅呢？係啦，係粉紅色嘅。幅牆係粉紅色。我個電話殼呢個係粉紅色。幅牆係粉紅色個。跟住呢，小朋友個男仔支牙刷係咩色嘅呢？冇錯啦，支牙刷係紅色。喺呢幅圖裏邊，仲有啲咩係紅色㗎？仲有個蘋果都係紅色。刷完牙之後呢，佢返學，佢同邊個返學啊？佢同媽媽返學。佢同媽媽拖住手，拖手。佢同媽媽手拖手返學。佢喺度笑，佢好似好開心。咁你覺得媽媽開唔開心啊？我覺得媽媽都開心嘅。咁佢哋兩個呢，就手拖手，好開心咁一齊返學啦！